因為頭先太失禮，係咁喺度嗌咧，我而家嘗試再拍多一次呢邊。阿袋鼠先生，阿 Kangaroo。袋鼠嚟嘅，你影下下邊望下佢先啦。冇袋㗎佢。你跳。唔好理佢啦。好啦。我拉開啲睇先。你已經克服咗啦，隻狗行過，你哋都唔驚啊？唔知。你會唔知啊？真唔知喎，我頭先啊。係啊 ，Kangaroo， 佢隻後腳好長啊，俾佢伸一腳真係邊度都唔使去，係嘛？係咪佢好似佢最和善啊？冇話佢啊，望下呢邊鏡頭啊，好嘢啊！你已經克服咗啦，唔使驚，佢望到有啲嘢。邊度係耳仔？係啊！爭啲佢彈。好啦，俾多啲嘢食啦。做你。咦，其實你可以去超野生動物園咯，咁樣咪？好痛啊！呢隻牙。OK。